早晨啦，今日係 NMP set，有啲叻嘅都係希望我玩嗰陣冇叻啦。Round one Romania Po 啦，我估計。咁北邊山啊，北邊山點搞好？我唔知佢係呢啲啊定係呢啲。佢個 angle 似係，即係佢得呢度有嘅，左邊又唔係好多山咁。呢啲？唔知啊，應該係南邊啲嘢啩，但係個山嘅 angle 有啲怪，定係呢度？可以試下呢度個 angle 好似好少少咁嘅。哦，中間啲嘢唔怪得。OK，冇諗到係中間嗰笪嘢添。下一 round 呢個咩事呢個鋪？呢個係咪鋪嚟？青 BB 嘅呢個。啲樹係歐洲，唔知喎條路同啲樹感覺似歐洲啦。個鋪唔知乜料，無視佢先。就咁睇樣，我覺得似法國、意大利啦。條路係咪似法國多啲？我唔知，我覺得個樣比較似法國。而家法國，OK， 英國啲山嚟嘅，可能個鋪係英國鋪，get 唔到個鋪。Around 係呢條路啦，有幾難咧？都幾難啊，感覺好乾好沙。呢節好似歪歪地，感覺我呢節對少少，試下呢節。哎呀，再上啲添，對唔到個位。Around 係梯形 support 啦，加呢個 tile roof， 咁加埋我會諗 Chhattisgarh 啦。如果你兩個都有嘅話，當然可以係 Madhya 或者 Maharashtra， 但係佢嗰個head 中間算 head 中間，呢個感覺三個都似嘅，真係呢度啦。OK， 幾近嘅，係啊，跟住係西班牙鋪，唔係幾睇到。呢個係呢個冇理由係車尾啊！太陽喺南邊係啦。西班牙定墨西哥定乜咧？呢個唔係幾睇到。不過如果佢見唔到車頭嘅話算係歐洲。但係佢啲山好大，佢啲山大到似墨西哥。但係我都係要去歐洲。如果佢架車係咁嘅樣，呢啲有時係 Almeria。OK， Murcia 嚟嘅，Getable 呢個北邊有山，係我撳咗第二個北邊有山嘅平地啦，都 OK 嘅。最後一 round，係炒呢 round 啫，呢 round 有啲可惜啦，呢 round 冇計，不過都呢個係咩事？個鋪係咪 UK 鋪？我估個鋪係 UK 鋪，get 唔到佢係 UK 鋪，錄到傻啊 ！OK， 咁講啦，今日係NMP set terminus 啊。Round one 有個山喺嗰度比較矮，有啲細樹仔。咪呢個咧？咁跟住係呢個，一係上面呢啲比較細啊佢。個樣似咩？個樣似上面呢啲多啲，試下上面呢啲。OK， 係啦，呢堆嘢啦。Around 係完全唔知係乜，應該讀唔到任何字啦。東邊上山 ，OK， 東邊上山呢個，都幾多東邊上山嘅嘢，試下呢度啦。咦，都 OK， 唔係太差，中間呢條路嚟，不過我真係唔會 get 到喺嗰位。呢度哇幾特別，呢度有個勁大嘅園藝農場咁啊！呢個咩山嚟嘅？林村？唔係好認得座山，係咪南邊喺北邊望落去嘅雞公嶺呢度？但係嗰度又有座山。都合理嘅。如果呢啲嘢有冇嗰啲咩園藝農場 grass room， 我估就唔係呢度啦。
唔係好見到呢啲感覺遲啲呢度有堆農場，試下呢啲。OK，非常好啊！呢度有寫過，揾唔到添。Findable 呢個，跟住元朗呢樓之前好似見過呢 round，唔記得幾時見過呢堆嘢，你應該就有啲難揾啊，其實就呢度啦。OK，上少少，咩事啊？呢個乜都冇，有個 3E 啦，排除西邊啦，淨係呢個想點呢？第一個 option 係林村啦，第二個 option 係西貢啦，仲有咩 option 啊？佢有個停車場喺嗰度，周圍唔係幾望到山，嗰個係咪山？睇唔到。咁平嘅地方有個停車場，唔係好似林村講真，但係我諗唔到可以咁變，咁篤晒大埔堆嘢算。OK，睇下有冇人估到啦，唔知呢個點估啊？香港玩得幾好嘅，咁就聽日再見。早晨啦，第一啦，睇翻結果，世界 map 28個人第一 ，Round 1係 Romania，冇人估到係呢邊啊，喺啲山入邊嘅奇怪位啦。Round 2英國0個人估到，大家去晒邊？係去晒啲 random 歐洲，呢個咩嚟嘅咧？有個鋪嘅，睇你認唔認得出嗰係英國鋪啦。Round 3蒙古呢條路咧，好多人都估到，有冇人 5K？ 一個人 5K， 兩個人估到捷路啦。Round 4印度啊，幾多人係 Madhya 同 Chhattisgarh 啦？係啊，呢兩個啦都係。Round 5就南邊嘅 Spain 咧，Murcia 下邊啲位都多人估到嘅。香港咧，40個人都係第一啊！香港點樣做到第一？發生咗咩事？Round 1呢度上水上面啲山咧，冇人估到嘅。Round 2呢條路啊，0個人估到，呢條路好奇怪，如果係咁嘅樣嘅話。Round 3哦，係咪呢 round 咧？有一個人估到 5K， 唔知佢見到啲咩？可能佢真係揾到個農場有 POI。Round 4係元朗啦，係啊，呢條路有2個人估到啦。最後就西貢啊，呢個係咪仲係西貢咧？定算大埔啊？好似算大埔啊，唔知啊。一個人估到就得，咁就聽日再見。